石乜乜乜都睇。佢中意嚟啊嘛，知唔知啊？呢度啲人，我哋嘅心態。公平玩㗎。呢度你係人都明，關鍵你自己。我哋玩得幾好啊！幾好。对啊，你唔係，即係目標係想嘅嗰啲咯。哇！今次好玩喎，去呢個旅程嗰個，每日都有少少。後少少，未出，不嬲都硬咗。我瞓咗覺唔知，我都為咗即係佢聽嗰個話佢要執下啲電嗰啲，聽到佢唔要唱。但係你聽啦，嗌我幫我手去，我見你瞓咗覺，但我瞓咗覺咪唔知咯，我亂盡盡。一上咪上咗去，嗱我哋
上個禮拜9號啊，喺大埔你嗰個冠軍。哦。係啊，俾你爭真係爭因為我頭先咧打龍山嘅隊就打雜嘅，可以根本快啲射，快啲！同埋啲你喺呢條嘅所以咁樣去咧，一交點知俾人攞咗？佢仲企喺度啊，企喺度睇波，翻嚟。冇咪算，有咪。唔使。我聽日唔得閒。大家鬥爭嘅，將佢保護出嚟。間唔中就塞得咗咧。飲茶。好，你飲唔錯啊！火好細，所以菜。不過有啲有細聲嘅。捐身啦，一立捐身就過咗佢啦嚇。安醒咗。我又唔使散咗我一隻，正話都正話即刻咗喎，正話散咗幾隻攞定先啊嘛，你唔使急佢啊。係啊，一定有錯。點
家電台如果就係呢隻，就算我搞個獎就攞定先就攞定先。我哋應該打多場。